依家係青山大閘蟹啊，喺淡水啊，士多貓介紹嘅，呢個9廿蚊。啊，士多貓介紹我哋特登喺台北包車嚟，特登包車嚟呢度。呢度啊，唔包車嚟肯定揾唔到。入咗淡水都要行到。特登嚟呢間嘢，多謝士多貓介紹。呢個老闆啊，整蟹、煮餸。呢條河咁樣，大家有見㗎？呢條河。終於嚟到呢度啦！對面嗰邊咧就似係咩咧？就係火龍果啊！我仲諗住去灣區去深圳食喎，諗住我都咁講。我睇過有個YouTube 係咩啊，咁介紹呢度。我都已經大到呢日工嚟嘅，呢日工嚟嘅。陣間拿第二輪。OK 嚟，好，睇嗰啲嚟，嚟。好。呢隻公嚟嘅，每一隻公，食完公咧每人一隻乸。喂，大先啦，打咁多嘢。跟住如果再好即係再叫中意食咩食咩。哇！不過估唔到呢度個環境咁好。做 YouTuber 呢條友而家係咪啊？順便係啦，介紹下香港嚟嘅朋友。呢碟咧就乸嚟嘅，識㗎啦。你咁樣邊睇到公乸？阿搬我咪得咯，你個背你睇下嘛。正話咧，我哋食過。而家完啦，完嘅就係冇啦，乸。呢個乸嚟嘅，正話我哋食過。咁啦。講嗰啲粗口，跟住有一次咧，我唔知講哇！咗啲乜嘢，跟住好咧，有啲同事刮住我，哇！你做咩識講呢啲啊？我聽人哋講嘅咯，我唔知道原來呢啲粗口係最容易學嘅。唔係我唔知嗰個係粗口。嚟親香港嗰啲鬼佬咧，學得快就會講粗口先。哇！呢個幾靚，橙色嘅呢隻乸嚟嘅，哇！好靚啊！夠啦。呢隻係第3隻，第3個啦。YouTuber 你 po 上去俾我哋睇喎嚇，send 個 link 我哋睇呢個。啱啱嗰個老闆娘問我，你知道我翻去 send 條 link 俾你。跟住你睇呢個？唔係啊，我話你哋都睇 YouTube 㗎，我都唔知係邊個呢？青山大閘蟹終於圓滿收場，圓滿收場，我哋
每人食咗2隻公，1隻乸。我發覺啲公好食過乸。OK， 我發覺公好食過乸。唔知使咗幾錢，即係唔知幾多錢啊！講呢個嘢講唔到俾你聽。OK， 但係就包咗架車由台北車到嚟淡水，再喺淡水去到尾。咁啊，請咗架車4個鐘，咁啊特登嚟呢度食大閘蟹。好啦，係咁先。不過呢度啲嘢大閘蟹好正。